我哋嘅火車之旅由吉隆坡出發去清邁，就嚟完成我哋嘅第2站啦。第1站我哋係嚟到合藝，我哋試咗一啲好精彩嘅美食，真係一試難忘。跟住第2站係曼谷，我哋去咗好多靚景同埋有特色嘅地點，仲試咗超多米芝蓮推薦同埋街邊嘅小食，每一樣都係好有驚喜。如果你係第一次發現到我嘅 channel 嘅話，記住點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之前我哋已經去過唔少精彩嘅地方，有時間嘅話記得睇返啦。今日係我哋喺曼谷最後一日啦，準備踏上去清邁嘅最後一程，所以我哋揀咗一個最有特色、最熱鬧嘅地方去，就係曼谷唐人街。好熱鬧下呢度，係喎。但係呢度先係真真正正我哋嗰班識嘅病谷嗰啲款頭冇舊區咯。我聽人講曼谷嘅 Chinatown 真係好多人嘅，但係冇諗到咁多人喺呢個路口，仲未入到新兵 market，都喺呢度企咗5分鐘，喐都唔喐得。哇！人山人海啊，一流啊！時不時仲有摩托入嚟。錯咗。你睇到我呢個胎？我睇到我個 alien。唔係冇嘅。就靠啲過嚟一步。有興趣呢啲冇冇啊？你睇冇？就去睇下。好靚喎！報身都好靚添。係喎，幾多啊？唔知啊。每一個都好靚嘅。嗯。哇！好多金鏈啊！好金啊！誒，我仲有一隻啷啷啲，睇你都睇到爛布毛啊！真定假啫咯。係咪冇啊？呢個 Q 咧，唔係粉紅色嗰隻 Q 咧。唔知我覺得呢個 man 得嚟又 Q Q 地咁喎。哦，紅色嗰個都唔錯。嗯。哇！而家跟全部唔係風扇嘅。哇！好多風扇。咩嚟嘅？唔知喎。濕胎啊！其實呢度太多嘢咗，睇到自己都亂亂地。你會冇？有多少？左邊右邊全部都好多嘢。仲有好多 fabric 埋添。嗯。所以咧，我覺得成條街就係已經散兵。小心摩托。好多係做批發生意嘅。有人買就買，冇人買嘅話就 pack 上嚟賣出去，係咪？係。所以你睇佢哋嘅信報係多到嚇死人啊！真係。會有摩托嚟啊！啱未？喺呢度行路要睇前睇後。我啤你，佢啤你，啤你啊！睇咩啊？睇咩啊？幾耐啦嚇？唔知噃，你又唔知啊？150蚊。哦，大多數都係賣公仔嘅。如果唔係就賣嗰啲手鏈啦。keychain 啊，今晚係 for 細路哥啊。呢度嘅 feel 同扎杜質唔一樣。唔一樣。扎杜質係more for tourist 買咗，翻嚟自己用係咪？呢度我覺得係 for anyone who want to do business 咁樣。啊。OK，thank you，多謝。行出嚟一個 section，
對面有 another section。其實深冰講大唔係好大，係一個巷仔啫。但係嚟呢度嘅人潮真係好多。每一日佢哋係朝早9點開到下晝5點，然後休息到夜晚11點開到朝早5點。如果你瞓唔着嘅話，可以考慮半夜嚟呢度行下啦。行完深冰之後，我哋發現到隔離有一條街叫做 Songwat Road， 係比較 hipster 啲，有好多壁畫，有好多 restaurant， 好多人都嚟呢度打卡嘅。至於我哋呢，就打算喺呢度揾一間出名嘅 restaurant， 喺呢度 hea 下，食下佢哋嘅雞，嘆下佢哋嘅 coffee。麻醬肉派 Dark carrot with velvet。要邊一個？有得打煙冇？應該有吧。OK， 我揀啦。你揀。因為唔係腍嗰種嘅，因為上邊嘅作色已經好白。哎呀，好好食，味道好好。對麥花好濃，對麥真味好好，濃得嚟。譬如嗰個 Oreo cookie 喺邊皮應該係佢 crush 嗰隻，好食。似呢度比較腍啲。哇！頭先你食呢度 Oreo 味比較重啲，呢度嘅話個麥汁味真係prominent嘅。我哋係下晝大概3點幾就嚟到深冰麥記啦。行完之後，打算逗留到夜晚嚟感受下唐人街嘅夜景氣氛。咁中間呢段時間呢，Songwat Road就係最好嘅選擇啦。可以喺呢度坐低食下雞，飲下茶，感受下曼谷嘅超味。除咗cafe同埋餐廳之外，呢條街仲有好多boutique嘅，可以入去慢慢睇，有可能你會買到你中意嘅 souvenir。Q Chubby Boy Club。好多人喺度食喎，想揾位坐都難啊！真係，跟住睇滿滿嘅人全部等緊。呢一檔就係米芝蓮推薦嘅大名鼎鼎，開咗60幾年嘅林老五魚蛋粉，但係太多人啦，所以我哋決定直頭行入Chinatown。好多人啊，係好緊要多人。你一路都好墟冚啊！你又嚟墟冚啊你？我覺得佢路仲窄過嗰日去中亞龍宮嗰度，會即係有啲感覺好似翻去舊香港嘅時候。哇！有啲招牌，勁勁喎，好型啊！我真係冇估到會咁多人嘅，咁熱鬧，咁多嘢睇，又有咁多嘢試。我哋一行入嚟就停唔到腳啦，成條街真係充滿驚喜。你睇下呢個係咪好靚呢？幾多錢？20。35。OK， 35。OK。哇！去羅漢果真係真材實料啊！喂，你試下，不過好大支嚇，好大支，35蚊，好下火係咪？咪得個，記得同你個硬糕。雲吞麵，邊度雲吞麵？叉燒雲吞麵。哦，呢個係叉燒雲吞麵。狗狗睇到我批示咗，唔好出嚟。對面路，
塞住啊嗰度，塞到喐都唔喐得嗰度。我哋真係唔知要食乜好，就求其隨便兜下圈，睇下有咩就試咩啦。行落去呢條街睇下。啊？呢度食小炒 ，actually 都 not bad 嚟嘅。呢就係食翻啲泰式嘢咯，係咯。蚵煎，誒，可以食下鵝煎嗰啲乜嘢喎？百二匹嘅喎。價錢都唔會貴。哦，啲嘢，我要喺呢度食咯。唔使食粉嗰啲，可以食鵝煎啊。飲一個鵝煎，一個 crab omelette 咯。好冇 ，OK 啊。仲有咩冇？Stir fry pork with basil。我個包啊。三樣嘢夠冇？試下 OK 冇問題。佢哋嘅 burger 包係唔錯嘅，但係佢哋嘅 crab omelette 同埋 oyster omelette 咧就冇咩味道啦，比較淡。我相信呢度仲有好多好嘅 restaurant， 仲有好多好嘢食，但係每一檔都要排長龍，都要等好耐。哇！係咩個？seafood 忙到手忙腳亂嗰種啊，好似打仗咁樣呢度。仲誇張過你食嗰個慢慢嗰啲。係。呢個咪朝早你睇嗰個冰結咯。今日係我哋喺曼谷嘅最尾一晚，行李都未執好。雖然唔想走，不過都需要返去做啲準備㗎。但係臨走之前，仲有一樣嘢一定要試。啲 origin 17啫。Thai tea mix，呢個 mix 咗啦。唔知點樣 mix 法啦。呢本書好勁啊！好 Q 啊！試下 the origin 嘅味道。咁你飲到好似唔識整咗。唔甜嘅喎。Of course 你係放咗啲 percent 啊，but 比起我哋大度飲嘅唔一樣咯。好清香喎，我飲到滴晒出嚟。係咪？好清香喎。係，好清香。呢個嘅後腔仲有嗰個茶味喺度，21一條，21一條。好多人排隊下喎，好熱鬧啊！係，我諗到呢度入邊仲熱鬧過 Main Street 啊！真係。It's another 啲分低落牛啦。atmosphere。係。呢度係好似嚟好 high 嗰種，好 happening 咁。唔係，即係成日多人啫。但係又唔係好似 club 喎，anything 係賣食嘅。啱。哦，哇，好 convenient 嘅，直頭就喺MRT station 啦。拜拜，Chinatown。雖然真係好唔捨得曼谷，但係我哋仲有另一段精彩嘅旅程等緊我哋。而家我哋就去搭火車去清邁啦。多得我朋友去問，本來係問 where to enter the gate only。點知佢就 check 咗我個 ticket，佢就講 Do you want to enter the first class room？ 所以我哋有個 lounge， 有個地方等我哋嘅 train 嘅。Let's go。雖然係比較簡單嘅 room，at least 有個梳化坐啦，好舒服啊！好舒服啊！係冇廁所啦，要廁所嘅話就要出去出邊啦。Then at least 唔使坐喺出邊同人哋逼，then 個凳都好 comfortable。等你哋有地方 charge。係 plenty of charger here， 好多 charger， 仲有一個 fridge 啦。係應該我哋用唔着噶啦 ，fridge。你有咩要放喎？真係。我有問佢其實有人會嚟同我哋講咯。佢講5個鐘頭 from 我哋嘅 departure time， 我哋自己出去。OK。咁快就排隊啦！以為你遲到咗，前面嗰度冇咩咁多人，算啦，都已經塞咗啦。It's okay啦，先啦，Let's go。
因為如果我哋 order 太多 breakfast 嘅話，好似上次咁樣食都食唔切啊，真係。especially 呢次就唔係朝早，上次我哋到Bangkok係朝早8點啊，8點，今排仲係7點幾添，7點幾到喎，你冇理由7早8早起身嚟食嘅話，都好想瞓啊，瞓到9咁咯。So 我哋一 set 夠啦，coffee 一定要，冇 coffee 唔得，醒下神先。OK 啦，唔錯啦，不錯，不差。而家行緊出去，睇下有冇嗰個負責執床嘅人。哇！我即係而家拎波微步，彈得好厲害。冇啊！哦，佢哋出邊喺執緊床。冇撞到頭啊！OK 喎，如果你哋都想搭火車去清邁嘅話，可以睇返我之前嗰條片，link喺上邊，會教你如何買你嘅 train ticket。好靚喎呢度，好大霧水啊！終於到清邁啦！好神啊！ So 而家係 around 16度咁樣，天氣有啲凍凍地啦，好似 Cameron Highland 咁樣。講話頭先仲有煙嘅，而家就冇啦，因為你身體已經熱咗啦，開始熱咗啦。So 而家7點半係咪？7點半，7點半仲好早。So 去 hotel 放低 luggage，然後睇下點先啦，再錄俾大家知。好啦，今日嘅 vlog 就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又陪咗我成日咯，希望大家可以俾我少少嘅鼓勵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如果身邊有朋友要去曼谷或者清邁嘅話，記得分享俾佢哋哦。